Hello，大家好，我係 Michael 吓，今日嚟到匯陽中心區介紹一套4房2廳2衛一套靚房俾大家啊！咁我依家咧企喺呢個位置咧就係愛民西路呢條主幹道吓，佢呢邊去咧可以直接到惠陽高鐵站嘅吓，只要大概3-4公里可以到得到吓。咁呢度咧去呢度過去咧就去深圳沙田14號線，只有都係3公里度嘅一個距離吓。咁依家我企喺呢個位置就介紹呢個樓盤，就係呢個衛星棉田啊，總棟數係4棟嘅，總戶數有1000戶度嘅咁嘅吓。咁佢側邊咧就係一個城記一中心，係惠陽最高嘅一棟樓啦。咁呢個從呢鏡頭可以望得到嘅。行幾步路可以到得到嘅吓。同埋咧離天虹商場咧購物只有1公里度嘅一個距離吓，所以呢度咧非常吃喝玩樂之呢度咧非常之方便嘅吓。咁咧去如果市場買餸咧，咁呢度仲過去嗰邊咧仲可以對面嗰度有一個南湖市場吓。好多業主咧都係過去嗰度買餸嘅，非常之方便嘅吓。咁我哋望一望呢個巴士站呢個路線先。依家我企呢個就係巴士站呢個衛星棉田站吓。咁呢個咧佢可以睇得到咧，佢出行時間係6點50分就已經有車啦，到9點30分吓。咁呢個停靠站點咧就係沙田地鐵站啦。呢個係總站嚟噶吓。咁到去呢個惠陽天虹商場吓。咁我哋位置咧就係衛星棉田呢個樓盤呢度啦，大家可以望到噶啦吓，所以去邊度都非常之方便啦吓。咁依家咧我哋事不宜遲，入呢個花園望一望先啦。依家我哋到咗呢個南湖市場噶啦，可以大家望一望呢個好多阿叔阿姨啦吓，屋企種咗啲餸咧，嗰啲菜咧食唔完咧就嚟呢度市場呢度賣啊吓。大家可以睇到呢度人氣非常之足嘅吓，但係下邊底商已經全部開晒啦。咁好似有商場啦、上館啦、藥房啦、同埋早餐店啦、同埋奶茶店啦，大家可以望一望得呢個好多鋪面都已經開晒啦吓，非常之人氣足啊吓。咁啊，依家你可以嚟呢個樓盤咧，大概係一個幾百米啫嘛，300米可到嘅一個可以到得到啦吓，非常之方便嘅。可以睇到呢個樓盤嘅。哇，非常之熱鬧啊吓！好啦，我依家入去花園望望先啦。Hello， 大家好，我而家上嚟呢個單位啦吓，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度現代簡約輕式嘅一個裝修風格一個房吓。咁呢個房係4房2廳2衛嘅一廚房吓。咁依家咧我哋從呢個入戶門講解一下吓。咁我哋行呢個位置咧就係呢套房嘅入戶門啦，佢係用咗一個烤漆工藝做嘅一個烤漆門吓，同埋咧呢度仲有一個鎖匙密碼指紋鎖啊吓。咁呢個安全性能做得非常之好，質地都非常之靚嘅吓。咁呢個右邊呢個位置佢做到就係一個鞋櫃一門到底吓，同埋呢度咧佢仲做埋一個鏤空。咁呢個放鞋咧咁時候就比較方便啦吓，同埋嗰啲呢度係可以放啲呢啲小物件啦吓。咁睇起嚟呢個有呢個生活氣息吓，呢個住家氣息呢個位置啊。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收納位置一個櫃啦。同埋呢度都係可以放啲嘢吓，都係空間都係非常之實用吓。咁我哋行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書房啦。咁書房咧都係一樣，佢做咗一個榻米同埋一個衣櫃，同埋咧呢度係做埋書桌啊吓。咁呢個房間面積唔算好大，大概6個平方度，但係會俾佢利用起嚟非常之實用嗬。我哋再望一望呢個廚房先。入到嚟呢度右邊呢個位置就係呢個廚房啊。咁廚房咧佢係用咗呢個淺杏色嘅呢個門板咧搭配呢個淺灰色呢個台面吓，咁顯得呢套房呢個廚房更加乾淨同埋溫馨啊吓。同埋呢個3件套佢都有啦，呢個抽油煙機啦，咁呢個係爐灶消毒櫃吓。咁呢個咧仲係一個做咗呢個都係淺杏色嘅呢個
櫥櫃啊嚇。咁呢度佢仲留呢個位置做呢個冰箱，可以擺呢個雙門冰箱啊，或者咧單門都 OK 啊。咁出到嚟呢個位置咧就係呢個餐邊櫃嚇。咁餐邊櫃係用咗呢個都係一個烤漆呢個門板，同埋大家可以睇到用灰色呢個台面啊。咁咧佢搭配起嚟咧非常之靚嚇。咁同埋呢度佢仲有一個長縫玻璃啦。咁呢個設計咧有呢個層次感同埋呢個通透感嘅嚇，睇起嚟咧入眼非常之靚嘅嚇。咁裏邊又放咗啲紅酒呢啲擺設物啦嚇。咁佢呢啲小物件都放擺得有，睇起嚟非常之有嗰個生活氣息啊！咁呢度就係個餐桌啊，可以坐呢個6至7人位都係冇問題。依家佢就係用呢個大圓桌，同埋呢度已放咗6張凳啦嚇。咁同埋咧呢個連住咗喺一個客廳啦，開間大概有一個3米2一個開間嚇。呢度仲有一直排式一個梳化啊，咁我睇起嚟呢個佢以呢個米黃色嚟做搭配呢個客廳，睇起嚟非常之溫馨嚇。有嗰種柔軟感嚇，非常之舒服嘅。咁啊背景上佢都做咗啦，同埋啲天花板咧都做咗，同埋射燈呢啲佢都係做，通都係已經係安排好噶啦嚇。同埋呢度咧佢做咗風管同埋呢個中央空調嚇，非常之都已經搭齊晒啦嚇。咁我哋再望一望呢個陽台先。陽台嘅長度咧有一個8米一個呢個長度嚇，非常之大嘅一個陽台。同埋呢個朝向係向東嘅嚇，光線非常之好嚇。咁呢個樓層咧唔算好高，係一個中低樓層嚇，但係都可以睇得到整個陽台都係全無遮擋可以睇到整個對面呢啲民樓啦同埋另外一個小區都唔會話距離特別近嚇。我哋再望望其他功能間先。咁入到嚟呢個位置咧，我哋先望望呢個公廁啦嚇。咁公廁佢係用一個錯開式一個裝修風格嚇，佢洗手盆咧同埋呢個呢個廁所咧係分開嘅嚇。大家可以睇到裏邊係一個大概係一個4個平方度嘅一個廁所，同埋出到嚟呢度做到呢個洗手盆嚇。咁呢個仲有一個梳理呢個一個鏡啦，係嘛？咁對面呢度就係第2個房間。咁呢個房間面積大概係有個7個平方度嘅嚇，佢放咗一個1.2米一個牆，同埋呢度咧做咗一門到底一個衣櫃嚇，都係一樣。佢以呢個白色靠漆門板咧搭配一個灰色嘅台面，咁顯得呢套房咧非常之溫馨嚇，同埋佢牆上度放呢啲畫架咁樣，顯得呢套房咧非常之有啲藝術感嘅嚇。我哋再望一望呢個第3個房間先。咁第3個房間咧，都係放咗1.2米一個牆，咁呢個咧都係一樣係榻榻米加埋呢個衣櫃一門到頂嘅嚇。咁呢個咧飄台佢打咗之後做咗一個書桌，咁利用起嚟就非常之實用嚇，又好睇。我哋再望望呢個主人房先。主人房咧都係自帶一個洗手間嚇，咁呢個洗手間有個4個平方度嘅，咁咧智能馬桶啦，搭配大理石一個洗手台啦。同埋一個梳妝嘅一個鏡啦全部都已經配齊晒。咁呢個咧係放咗1.8米嘅一個大床同埋呢個大嘅衣櫃一門到頂都係呢個設計都係以呢個溫馨嘅呢個色調嚟做都係一樣飄台打完做一個書桌。咁呢個主人房佢應該唔係書桌嚟啦，佢應該係個梳妝台啦咁呢個梳妝台非常之實用啦，一個7字形呢個長度。起碼有1米幾到呢個位置，可以睇到佢個直角式一個視覺非常之靚，可以睇到小區下邊一個花園啦，同埋睇到對面呢個呢啲景色啦，係嘛？好，我哋總結下呢套房先。咁呢套房咧，正如大家所見所得4房2廳2衛嘅，咁佢面積係100平方嘅100平方，但係可以做4房咧。講明呢個使用面積係非常之實用咁業主報價70萬，首付係15萬，貸款55萬，月供係2475，單價7000一平方，帶埋家私家電就差啲咩咧？差啲房間嘅空調同埋呢個雪櫃啦其他都冇咩爭啦但大家如果對呢套房有興趣，可以加我微信或者咧下方留言啦。呢集就到呢度先啦，大家拜拜。